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要分享一個簡單嘅食譜，材料好簡單，就係麵包、雞蛋同埋你屋企仲未食晒嘅年糕。首先將年糕切片，如果你中意少甜呢，可以切薄片，但係如果你係中意煙韌口感又中意重口味少少呢，都可以切厚片。然之後就將你啲蛋發勻。如果你啲包係好薄嘅話呢，你可以一隻蛋都得，但係因為我今次用咗厚身嘅麵包同埋我中意食蛋，所以就用兩隻啦。然後將你切好嘅年糕片放喺麵包中間，好似三文治咁夾好佢，之後就可以落蛋漿。記住要 make sure 佢哋四邊呢都係索晒啲蛋漿，你先至好拎去攞落鑊嗰度煎。一開始呢可能唔係咁靚嘅，而且個邊邊可能會翹出嚟，但係唔緊要，只要你將未用晒嘅蛋漿落去個邊嗰度，然後呢幫佢定一定型，基本上最後呢都係會好靚仔嘅。如果你有食唔晒嘅蛋，仲可以放上面做花花添。呢個就係今日嘅製成品啦。如果你好似我咁已經食咗好多日年糕、蘿蔔糕、馬蹄糕、芋頭糕，開始有啲厭倦嘅話呢，都可以試下呢一個新嘅食譜，令到自己朝頭早嘅時候開心啲。OK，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